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Danny。今日呢又會同大家講翻少少呢個 Kinect SDK 令到我哋部 Kinect 可以做到嘅嘢啦。咁呢，我不如試下揾一 run 個 program 俾大家睇下，今日我哋要搞啲乜嘢啦。嗱，咁當我開咗個 program 之後呢，其實呢個係一個好簡單嘅 Kinect app 啦。咁就同上次一樣，都係會將 Kinect 個 video feed 呢俾翻出嚟嘅。咁不過今次唔同呢，就唔同在我哋多咗幾個掣嘅。咁我哋有個 up 同 down 嘅 button 啦。咁其實大家都估到啦，我撳一撳個 up button，其實我 Kinect camera 呢就會影相啲。我撳個 down 嘅時候呢，就會影大啲。其實大家都應該知道 Kinect 呢係嗰個 camera 其實係可以上下咁喐嘅。咁大家都睇到啦，其實佢喺嗰個 elevation angle 嗰個位呢，其實係一個數字不停咁跳緊。其實呢個係 Kinect 入邊 built in 嘅一個 accelerometer 嘅 features 嚟嘅。咁簡單啲嚟講呢，我可以用我隻手去喐我部 Kinect。如果望上啲嘅話呢，其實部 Kinect 知道自己係望緊上啲。當我望下啲嘅時候，個 Kinect 亦都知道，原來我哋而家望緊嗰個角度喺邊度。咁其實呢個呢，對寫翻一個 Kinect 嘅 application 嚟講係好有幫助，因為你會知道你而家對緊嘅角度喺邊啦。咁甚至乎你會知道個地下喺邊度等等嘅。咁呢個 program 到底呢個 application 寫出嚟，到底我哋需要學啲咩呢？咁我不如帶大家睇一睇啲 code 啦。咁大家望翻啲 code 呢，其實我一開始亦都會做翻一啲 initialization 啦。咁其實上一次我同大家都傾過嗰個 tutorial 就係點樣去做翻個 Kinect 嘅 runtime 咯。咁今次我想 focus 多少少嘅就係我哋會 create 翻一個叫 camera 嘅 class 嘅。咁呢個 camera 嘅 class 入邊會有啲咩嘅呢？我去翻個 definition 度俾大家睇下。咁呢個 camera class 入邊呢，其實就喺 research Kinect.NUI 入邊嘅其中一個 class 嚟嘅。咁入邊今日會同大家講嘅就會係有一個elevation angle 啦，同埋 unique device name 嘅。咁我哋去翻我哋個 main Windows 嗰個C# code 度啦。咁其實當我initiate 咗個 Kinect runtime 之後呢，我整翻一個 camera class。我喺呢一個位將個 camera define 翻做我 Kinect NUI 入邊個NUI camera。咁其實我做咗一個咁簡單嘅嘢呢，我就已經將 Kinect 嗰個camera 個 class 擺咗入去個 variable 度啦。咁其實我撳上同撳下，佢會發生啲咩事呢？咁我哋碌落少少睇一睇啊。嗱，咁當我撳上嘅時候呢，我呢就會用翻一句 try catch 嘅 phrase 啦。去 make sure 翻我個 angle 係上得到去，而有個 range。因為 Kinect 其實佢個 motor 上同下咧都係有翻一個 range 喺度嘅。咁我亦都會 catch 咗個 exception。如果佢 go over 咗呢個 maximum 同 minimum angle 嘅時候，我會做翻個 message box 出嚟話俾人聽。我哋部 Kinect 嗰個 camera 咧已經係再唔可以向上望，或者再唔可以向下望啦。咁其實你見到我撳上嗰陣時，我只不過將個 angle 加5；我撳落嗰陣時，我其實將個 angle 減翻5。一個簡簡單單嘅寫法就已經可以將你個 Kinect camera 喐上喐落啦。咁至於頭先我俾大家睇過嗰個 angle 嗰個數值個 display 係點樣出嚟嘅呢？咁其實當我喺 calculate 我個 frame rate per second 嗰陣時呢，我喺最後尾嗰度亦都加咗一句text elevate angle 個 content 等翻住我 camera 入邊個 angle to 翻個 strain 嘅。因為個 angle 呢，呢一個elevation angle 呢一個 variable 我係可以 set 佢而去喐佢個 Kinect 個camera 個角度啦，而我亦都可以將佢變做 to strain 咁樣 output 翻一個我哋而家影緊嘅角度出嚟嘅。咁好啊！今次簡簡單單咁解釋咗我哋點樣將 Kinect 個 camera 控制向上向落，同埋俾大家睇咗我哋有呢個 Kinect camera 可以睇到佢對住邊個角度去影。咁暫時今次講住咁多先，下一次再同大家見面，拜拜。